我哋係City Genie 嘅一個地圖同埋定位導航服務啦。咁我哋咧係提供軟件平台服務，成個平台咧就可以幫助遊客可以更快去揾到佢想要揾嘅鋪頭或者產品或者服務。而商家咧亦都可以用我哋嘅軟件平台咧做到呢個 promotion。譬如你想像你話我想去黃大邊或者係海洋公園周邊嘅食海鮮啊，或者揾一啲本地嘅鋪頭服務咧，依家係好難嘅。而我哋呢個地圖同埋定位系統咧，係可以俾到遊客咧好快用個 APP 或者用一個掃嘅二維碼就可以揾到個商鋪啦，或者揾到個產品，咁係好方便個遊客咧去揾到呢啲服務。我哋當然好開心啦，因為攞呢個獎咧係對我哋嘅服務、對我哋嘅產品嘅認可啦嚇，同埋對我哋嘅成個工作嘅肯定啦嚇。因為我哋 City Genie 呢個 APP 同埋呢個應用咧，應該就唔係淨係推喺香港嘅，我哋會推喺成個亞洲啦嚇，之後去全球去推廣嘅。咁事實上我哋依家都有喺台灣啊、東南亞同埋日本係推廣緊同樣嘅服務，只係香港係我哋最主要嘅發源地。我哋由香港做起，從香港出發，提供呢個服務俾到所有嘅遊客，全球嘅。